好嘢，山西總冠軍，山西總冠軍直接包個冠軍俾佢哋算啦。伊良莫達俾人罰出場，但係點解迪亞洛挑釁廣東隊嘅替補都唔罰出場呢？太雙標啦！山西哇，屌你冇真係睇到我話真係二飛，哇嗰波古特雲惡意犯規真係好核突啊打得，仲有黃少傑、劉傳興上籃嗰波，如果唔係劉傳興打手犯規，黃少傑都唔會傷，仲要咁明顯嘅打手裁判睇重播居然睇唔到，居然話冇事，好嘢，裁判好嘢。跟住仲有一波係咩啊？哇！反正我都睇到成個人都懵晒，點解咁嘅裁判？講真，真係CBA 如果係咁樣落去嘅話咧，真係會越嚟越難睇咯，會好失望咯。講真，你呢隊波湖人勇士嚟打唔贏嘅山西咁嘅波，咁嘅哨，咁嘅主場哨，好難打真係，唔知講咩啊！真係睇到我拗晒頭，哇，O晒嘴，乜咁吹雞嘅？好啦，咁啊最後尾5秒為例嗰個咧，我就真係同我老婆啱啱喺度數住睇咗下，確實5秒嘅，但係都係快咗頭，平時冇吹咁快嘅。睇波睇得耐嘅話，都知道裁判呢個數秒咧冇咁快嘅。仲有張寧，我本身都幾中意你嘅，但係你啲動作真係好核突，啲多餘嘅動作。跟住我仲聽到個 MC 仲話咩假路相逢勇者生，我真係好嘢，山西總冠軍直接包個冠軍俾你哋啦。講真，真係睇到咁樣，我真係希望廣東隊球員唔好打啦，即係傷成咁，輸咗場比賽唔緊要嘅。你哋想贏嘅話，直接俾個冠軍，俾個勝利你哋。我哋只希望全員健康嘅啫，即係戥我哋啲隊員唔抵啦。真係唔知點講啊，反正你哋有啲咩想鬧想評論嘅評論區直接講啦，我冇嘢好講。裁判好嘢，山西好嘢。